咁今集呢，我哋就會分享一下我喺呢邊 working holiday 咗5個月啦，究竟係做咗啲乜嘢呢？同埋我自己有啲乜嘢感受呢？有冇後悔到嚟呢邊呢？跟住我亦都會講一講一啲我覺得喺呢邊好嘅地方啦，或者係一啲唔習慣嘅地方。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躺平日記，我係 Kate， 一個喺德國 working holiday 緊嘅香港人。咁跟住呢，就講一講唔習慣嘅地方先啦。咁第一呢，就係我覺得好困難嘅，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呢，咁就要睇埋落去啦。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咁跟住呢，就講一講唔習慣嘅地方先啦。咁第一呢，就係我覺得呢度揾長期嘅住宿呢係好困難嘅。點解呢？就因為呢度嘅競爭市場呢係非常之大。因為德國嘅法律呢係比較保障租客啦，同埋佢亦都有一個租金嘅管制。屋主呢通常都會認真嚴謹咁去揀佢哋嘅租客啦，唔會亂咁租俾人嘅，甚至係有啲係要 interview 你先至可以租到呢間屋嘅。所以呢邊呢，其實係話揾屋係難過揾工㗎。咁同埋我哋嗰陣時都揾咗2至3個月啦，呢個就係亦都係一個好長嘅故事啦。所以如果嚟嘅話呢，就可能要預多少少時間去揾樓或者揾屋。咁第二呢，就係呢個語言嘅問題啦。咁當然呢邊嘅人呢，大部分都係講德文啦。咁其實你唔識德文呢，一定好有啲唔方便。佢呢邊嗰啲路牌啊、嗰啲指示啊，甚至你 supermarket 買嘢嗰啲牌呢，佢哋全部都係德文噶。你基本上會嘥好多時間去可能查嘢啊。一開始買嘢嘅時候呢，就會要查好耐嗰個德文或者係英文對照嗰個名係啲乜嘢，你先至可以確保你冇買錯嘢。咁第三呢，就係呢個治安嘅問題啦。咁歐洲嘅治安呢，就係出名差噶啦。咁相信大家都唔會驚訝。咁佢呢邊法蘭克福呢，日頭其實都 OK 嘅，但係去到夜晚呢，就會比較危險。特別係你近呢個火車站同埋 City Centre 嗰個位呢，係好多人會聚埋一齊啦，跟住係咯，做啲咩大家都知噶啦。跟住然之後，佢甚至喺火車站呢，佢哋亦都會有好多流浪漢係聚集埋一齊。佢哋喺嗰個，因為 City Centre 嘅車站呢，其實係有瓦遮頭嘅，而比較郊外嘅地方嘅車站呢，佢哋就係露天嘅。同埋佢呢度嘅火車呢，係開24小時嘅，咁所以呢，佢哋就會好多人喺嗰啲室內嘅車站嗰度呢，就瞓覺嘅，咁就會比較混亂同埋比較嘈吵。咁所以呢，如果你哋係夜晚嘅話呢，盡量都係唔好靠近市中心啦，或者係火車站嗰邊會比較安全。咁除此之外呢，其實都冇咩特別話有罪案嘅發生嘅。咁我呢邊住呢邊呢，亦都比較安全，又冇話一啲特別大嘅罪案發生啦。咁第4呢，就係呢邊嘅星期日同埋夜晚呢，商店都係唔開門嘅。咁因為咧，佢哋係德國係一個比較傳統嘅基督教國家啦。咁佢哋逢星期日咧，就係佢哋大家去教會嘅日子。咁為咗令到每一個人咧都係有呢個宗教信仰嘅權利，去教會嘅權利咧，咁佢哋就實施咗呢個星期日咧係唔返工嘅規定，就只有少數嘅餐廳啊或者 coffee shop 係會開嘅啫。咁同埋呢邊嘅商店亦都好早關門，大約8點咧就基本上所有嘢都會關晒門噶啦。同埋佢係冇便利店噶，如果你夜晚想揾嘢食嘅咧，就可能要揾一啲 delivery 啊。咁第5咧就係水同埋廁所係要俾錢噶。咁呢邊咧德國人就直接慣飲生飲水龍頭嘅水啦。咁大部分嘅地方其實都係冇飲水機嘅。如果要飲水嘅話咧，你就一定要去廁所度嘅水龍頭度裝水啦。咁但係廁所咧亦都係需要俾錢噶，咁所以大家就要有心理準備啦。咁不過亦都有一個 tips， 就係呢邊嘅博物館咧，佢哋大部分都有提供廁所，而且係免費嘅。咁同埋佢哋嘅餐廳亦都係會有廁所啦。不過當然係一定要係光顧佢哋嘅買佢哋嘅嘢食咧，你先至可以用呢個廁所嘅。咁其實都係要使錢咯，所以就係啦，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啦。咁第6咧就係我覺得唔習慣嘅地方，就係呢邊嘅德國人咧係比較直接嘅。咁例如可能佢哋見到你有啲咩做錯啊，咁佢哋就會直接開口指正你。我哋之前有一次咧
去呢個抌垃圾啦。咁去德國嘅垃圾咧係回收係比較嚴格嘅。咁我哋就將嗰個膠袋包咗啲廚餘抌咗落嗰個廚餘嘅回收箱度。咁咁啱有個德國人抌垃圾見到咧，佢就同我哋講啦，話其實咧咁正確嘅做法咧就應該係將啲廚餘啦抌晒落嗰個廚餘嘅回收箱度，然之後你個膠袋咧要抌翻喺膠嘅回收箱度，咁樣先係最正宗嘅做法。咁佢又咁樣同，咁我哋就多謝佢嘅建議啦。咁但係佢哋都係 friendly 嘅，咁同埋佢哋都係用英文講，佢哋都知道你係外國人，亦都唔會話特別咁去為難你哋啦，亦都唔會好大聲咁喺度呼喝你哋。咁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嘅。同埋佢提完我哋呢，咁我哋就唔使驚下次做錯或者下次真係出醜啦。咁總括而言呢，我自己覺得呢，北京學地係幾開心嘅，冇後悔嘅。因為其實最主要咧係因為我喺香港呢邊咧真係壓力超級大，因為除咗佢係一個機會去俾你見識呢個世界之外咧，亦都係有一個機會係俾你安靜落嚟去諗下你自己想要啲咩。究竟你要想要行一條點樣嘅道路？因為你可能喺香港嘅世界度呢，你喺香港呢，你係有好多嚟自唔同地方嘅壓力啦，例如屋企人對你嘅期望啦，例如可能朋友之間互相嘅比較啦，去令到你一啲價值觀有一啲扭曲啦，咁你就好難去真係真心咁去面對自己，究竟諗下自己想要啲咩咧？特別係你可能啱啱出到嚟社會啦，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啦。同埋可能我而家係用呢個叫躺平嘅方式去生活。咁為免有人唔知咩躺平呢，我哋呢度就快速咁問 ChatGPT 老師嚟幫我哋解釋一下啦。咁佢呢就係一個網絡用語嚟嘅，主要呢就係講年輕人面對社會競爭壓力嘅一個回應啦。咁即係咩呢？就係當代嘅年輕人呢，放棄去追求一個更加進步或者成功嘅職業，亦都可以係一個社會地位，轉而係去追求一個放鬆同埋滿足基本需求、開心嘅一個情況。咁從而呢就可以避免過度嘅壓力啦，或者係焦慮嘅。例如呢，係可能放棄一份人工好高但係壓力好大嘅工，轉而去揀一份比較普通但係可以滿足基本需求嘅工作，亦都係有一個輕鬆嘅生活模式等等呢啲例子。咁佢當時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分支嘅。咁而我哋啱啱講嘅呢，就係最普遍、最主流嘅一個躺平嘅情況。呢種生活模式呢，就有好有唔好嘅，但我而家係生活得透呢個生活模式咧，係生活得幾開心嘅。可能未來都係1至2年都係用住呢種生活模式生活先嘅。咁係咯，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我可以拍 YouTube 啊嘛，係咪？即係有一個時間叫做拍 YouTube 咯，我自己都有興趣去拍 YouTube 嘅。但係真係你喺香港，你又要返護士呢份工啦，返 shift 啦，你根本係連瞓覺嘅時間都冇，你仲係點樣去拍 YouTube 呢？係咪？亦都係一個機會去俾你試下一啲唔同嘅嘢，或者係見識到唔同嘅自己啦。我覺得係。咁今日嘅分享呢，就嚟到呢度啦。咁可能係有啲長嘅，如果你睇到呢度嘅話呢，咁就恭喜晒你啦。跟住係咯，睇下大家有咩想知嘅都可以留言同我講咯，睇下有冇機會再出一集分享俾大家睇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嘅話呢，咁就記得 like、share 或者 subscribe， 或者想知道嚟緊會有啲乜嘢片睇呢？其實我都唔知，我未諗到。咁但係唔緊要，跟住我哋之後再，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另外亦都非常感謝大家支持。喺飛薩攻略呢條片出咗之後呢，亦都收到唔少嘅留言或者係 DM 查詢。咁我呢，就將一啲比較常見嘅問題呢，就整理好，放咗喺飛薩攻略片嘅置頂留言度。如果有其他問題嘅話呢，亦都歡迎留言或者係 DM 我。Hello， 我而家已經換完衫啦。咁我哋而家呢，就係11點搭3啦。咁我哋就係1點 interview 嘅。咁就希望我哋而家出發之後呢，大概12點就會到。咁跟住再揾一個地方，然之後坐低去溫一溫 interview 嘅 question 呢。跟住我哋就出發 interview 啦。好，我哋而家出發。